呢度係2017年 Paper 2第9題。嗱，咁佢咧就俾咗個拋物線條式你啦，咁跟住裡面有 P 同埋 Q，咁咧其實就要 check 翻呢個 P 同 Q 係正數定負數。嗱，咁我哋啦用個 vertex 嘅位置咧就 check 翻個 P 同 Q 嘅正負數啦。嗱，咁我哋平時咧書咧就咁樣寫噶嘛。如果 y 等於 a 乘 x 減 h 嘅二次加 k， 咁個 vertex 嘅坐標咧就係 hk 啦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將佢俾你條式咧發翻呢個樣先。好嗱，咁其實咧個 Q 咧就即係我哋平時嘅 K 嚟嘅。咁我記得前面一嚿咧可以咁樣抽個 P 出嚟先啦。咁即係 x 加呢個5除翻 P 啦，咁樣好啦。跟住P 嗰個疑似掹翻出嚟，咁樣咯。好嗱，畫到呢個樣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揾翻個 vertex 嘅坐標。嗱，咁平時呢個減嚟噶嘛，咁呢個加，咁所以變咗做-5 over P， 跟住後面就係 Q 啦。好啦，咁呢點係個 vertex， 咁圖裡面咧即係呢一點，呢個係-5，細好啲啦，-5 over P， 呢個係 Q。好啦，咁 Q 咧就係呢個位置，咁所以 Q 係 negative 啦，Q 就細過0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拉翻上去就係-5 over P。咁呢個咧喺個0嘅左手邊咧，呢嚿成嚿份數嘅數值要負噶嘛。咁呢個-5，咁所以下面嘅 P 咪應該要正數咯。負除正先係負啊嘛。咁換句上講咧 ，P 應該係 positive，所以大過0。咁即係 P 要大過0，Q 要細過0，咁所以答案應該係 C。